作為一個年青人，我一直都好想問一問，究竟我哋年青人應該點樣看待性呢一個行為，或者呢一啲嘢？OK，而家嘅年輕人咧，似乎就唔係好受呢一種嘅即係咁教導式嘅教導咯，咁樣嚇。不過我哋都要諗下，即係父母啊或者長輩同年輕人講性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唔記得咗我哋嗰種。即係我哋細個都係咁樣嗰樣嘢，我哋成日都覺得，喂，我哋而家好似大個咗啦，咁我哋同啲細路講咧就係你唔好咁，唔好咁嚇，老師又咁，你唔好咁啊，唔好咁樣。性教育啊，或者係同年輕人講性咧，就係講一啲唔係性教育，係性交教育嚇，即係性活動嘅教育嚇，即係你唔好有性活動，你冇性交咁樣嘅啫。咁咧或者性交要點咁樣嚇，咁即係講呢啲咯。咁但係冇對待年輕人點樣自主嘅自己嘅身體啦，點樣保護自己嘅身體啦，性係啲乜嘢情況底下去俾唔俾咁樣啦。因為我而家遇到幾多咧，就嗰啲年輕人咧，其實佢會覺得自己破咗處啊，或者有性經驗咧。咁就係成熟啦、叻啊嗰啲咁樣啦。好多都係咁。好多係咁。我有一次喺兒童之間去講個 talk 咁啊，收啲問題咁樣啦。咁佢哋就大約係中學生嘅女仔咁樣啦。咁佢哋問我就係即係有條問題咧，唔係舉手問嘅，佢就寫咗條問題嚟就話姚醫想問下咧其實破處咧其實係咪代表成熟一啲啊嗰啲咁樣嚇？咁咧我咁樣答啦，就話其實破處梗係成熟啲啦，你學識咗一啲嘢啊嘛，因為破咗，即係你又未破變咗破，咁你經歷咗身體一啲咁嘅嘢等等嚇，即係你梗係會學識咗啲嘢啦。不過我話即係如果對於我嚟講，即係其實破產都係學識咗啲嘢嘅喎。其實你問我破處就係咪代表成熟啲？其實係咪你唔想或者你想掙脫嗰個即係自己唔識嘢啊，或者其他人都破咗處，你唔破就好似自己好奇怪啊，或者點都有一個同你破咗啊嗰啲咁樣，同佢哋去傾嘅時候就係話，因為你其實背後其實係咪唔係問緊破處嘅問題，係問緊你識唔識嘢啊？你係咪長大啊？你係咪即係朋輩嘅有嗰種認同啊等等，即係有啲嘢你想破就可以破咯，係咪？但係你即係要知道自己係為咗啲乜嘢嘢咁樣咯嚇。咁我哋一定要咁樣去同啲年輕人去即係理解佢嗰個嘅即係一啲背後嘅嘢咧。咁我諗就佢先會講得到俾你聽，佢所經驗嘅係啲乜嘢嘢。教會呢邊嘅性教育咧，我哋都太過 focus 喺性交嘅教育咯。就算我哋教會裏邊有關於性美好嘅宣稱，同埋即係教義都好，其實我哋都未必能夠去即係講得到俾佢哋聽咯。即係佢令到你有嗰種羞恥，令到你有一種恥感咧嚇，咁即係令到咧你唔會亂啊，即係令到你唔會亂嚟咁樣咯。因為你知恥咧就會近乎勇啊嘛。你知道自己係羞恥咧，咁就係咁就唔會亂嚟咯咁樣啊。咁啊 stable 咯，即係我唔能夠話佢好着力咁去做啦。咁但係其實始終而家暫時嚟講喺教會嘅文化，或者你要分析嘅話咧，都其實對於性咧，其實都好擺喺個羞恥嗰個框框裏邊咯。因為我哋啲年青人如果要學習呢樣嘢，除咗係上堂聽嗰啲極其無聊講呢個位做啲乜嘢之外咧，其實冇乜嘢學噶嘛。你又唔能夠突然之間去實踐啊。咁好多時候可能就會喺啲錯誤嘅網站去學啲錯誤嘅嘢，就以為透過呢一啲行為，我原來做啲咁嘅嘢就可能好爽好舒服。但係又好困難。我哋應該點樣去好正確咁話俾佢聽性呢個美嘅方面？冇理由手把手教佢，諗你放入嚟呢度啦咁樣咯。係，唔係我都會咁樣覺得嘅，即係性都係要經驗嘅嚇，即係性係唔喺個經驗裏邊去學習嘅嘢咯嚇。我大咗啦，咁我哋就係覺得我哋 entitle， 我哋係即係結咗婚啊咁樣，我哋就可以試啊或者等等嗰啲嘢。但係其實我哋唔記得咗，其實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對於性都好好奇嘅。見到個姐姐啊，見到老師啊，見到邊個啊，即係你覺得嚇，即係有一啲吸引你嘅地方啊咩係咪啊？爸爸媽媽我點嚟㗎？係啦，即係你問呢啲嘅咩啊？出面你唔係即係嗱，我就會如果我係你啲 friend 啊，我覺得咧，我同你傾下嘢嘅時候咧，你就會咁樣望啊，咁我就知道哦，原來後邊有啲嘢行過啊！我哋成日都係咁樣嘅嚇。咁譬如可能你中意睇嘅嘢係啲乜嘢嘢？咁你即係年輕嘅時候，我哋都會係咁樣咯嚇。咁你話點樣去經驗？我諗每個人都有一啲所謂佢自己
即係講起出嚟，你都話可能有人會話你係錯啊嗰啲咁樣嘅經驗咁樣咯嚇。咁我就特別對於年輕人，我就唔會從一個對與錯嗰個嘅情況咯嚇，去着手咯，反而係從一個即係你點樣去經驗，點樣去即係攞到一個即係性嘅有關於性，佢點樣去形成自己性嗰個 concept 咧，而去着手咁樣咯。總之個意識就係唔係話我教你，你學啦，我叫你唔好咁做，你就唔好做啦，唔好問啦你，即係唔係想咁咯嚇咁樣咯。因為你已經唔奏效㗎啦，已經。聽咗咁多之後，腦裏面突然之間有多個諗法。我哋都知道性呢樣嘢係要隨住你嘅經驗而去學習，變得更加美好。咁但係點睇婚前性行為咧？一對戀人終於都邁向呢一步啦，諗住好美好咁享受第一晚，但係點知原來兩個都唔識嘅。咁都幾大件事。我自己嘅睇法嚟講咧，都係咁樣嘅。就我都唔會覺得即係所謂嘅開放到。話係即係你同我隨便一個唔識嘅人啊，或者即係識得少少嘅人啊，唔係話咁深刻關係嘅人咧，就有性咁樣咯嚇。即係性咧，我都覺得喺一個有一啲比較穩定嘅關係嘅即係 couple 咧，咁佢哋去經驗咧係會好啲嘅咁樣咯嚇。因為性其實有除咗自己個人嘅即係感覺、身體嘅感覺之外咧，亦都有對方個身體感覺，亦都有同對方嗰種 connection 而嚟嘅感受啊咁樣嘅情況嘅尊重啊，或者你會唔會物化我啊咁樣等等嗰啲。咁究竟佢係咪真係一定要去到婚姻裏邊嘅話咧？咁我只能夠喺呢度去擺一個問號咯嚇。而家就係擺一個問號先嚇，即係如果佢都就嚟進入婚姻㗎啦嚇，咁佢有某種嘅經驗啊咁等等，係咪完全唔可以咧咁樣嚇？即係我諗呢個唔係淨係我要答嘅問題咯嚇。咁係整個社會，如果教會係對呢個係 concern，教會都要答咯。以前咧可能10幾歲嚇，我爸阿媽嗰啲咧，或者阿公阿婆嗰啲咧，其實10幾歲已經有結咗婚啦，係啦。咁可能13、14歲已經陀第一個㗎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即係佢哋即係嗰種嘅包袱係細啲㗎嘛。其實因為而家個張力咧，其實你30歲之後結婚係經常嘅事嚟嘅嚇。咁甚至乎有啲去到40歲先結婚。咁樣咯，咁我諗即係你40年裏邊，其實你應該點樣去即係性有需要嘅時候係點樣去處理咁樣咧？咁我諗即係我哋應該都唔能夠完全係離地即係唔理呢個問題，你自己去諗掂佢啦咁樣咯嚇，即係只能夠頭先你問我婚前嘅性係點睇咧，我就只能夠講俾你聽，姚醫喺呢個情況底下嗰個嘅諗法就係。性都應該係一啲穩定嘅關係嘅 couple 裏邊係有嘅嚇，即係唔能夠太過 casual 嘅，我自己覺得嚇。咁但係你話即係佢哋係點樣中間點樣去即係去運作，就一對對嘅人咧有一啲唔同嘅即係運作咯嚇。呢個我諗唔能夠喺我呢一刻就完全即係好似代所有人講晒所有嘢咁樣。明白嘅，我亦都冇呢個份量咁樣，係啊。講咗咁多之後，咁我哋應該點樣正確去看待性呢一個話題咧？點樣看待佢咧？就係令到佢可以係即係浮到出嚟咯，即係正常咁浮到出嚟。即係好似我有病，我要去睇醫生；我有啲唔舒服，我要揾一啲人幫助；或者我哋嘅性生活有啲張力嘅時候，我可以同到即係弟兄姊妹、牧者去講咁樣一樣咁樣咯。即係性教育唔可以推向學校啊、教會啊、其他人咯，都要自己處理咯嚇。咁所以咧，我自己都好有呢個抱負，就係希望能夠係設計一個合適嘅即係性教育嘅一個喺家庭裏邊推行嘅一個性教育嘅一個嘅即係工作坊啊咁樣，係將兩代嘅人咧佢哋嘅性嘅話題咧能夠係再 connect 咁樣咯。如果父母能夠同仔女講到性咧，其實你諗下，如果呢啲都講到咧，其實即係我唔知啊，朱明你係咪同阿爸阿媽講唔到？如果你同阿爸阿媽講到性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你乜嘢都講到㗎啦，係嘛？即係如果性嘅話題你都可以講到，喂，你有啲唔妥啊，有啲咩困難啊等等啊嗰啲嘢，咁就你唔使話即係自己乜嘢都自己去面對咯。應該要有一個正面，覺得佢係即係正常存在，亦都應該存在喺我哋嘅生活啊嘅情況咯。而得每個人都要去
明白自己都有一個性嘅狀態咯，咁樣咯。咁當你自己有一個諗法嘅時候咧，你就唔會站在道德嘅高地去對人有一種嘅即係操控啊等等咯嚇。咁我希望能夠平等地即係舒服地講到性嘅話題咯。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咯。係啊。起碼輕鬆過同屋企人講呢個話。係。你都唔會同爹哋媽咪講㗎啦。好難開口，由細到大我哋嘅教育都係啲比較嚴格啊，即係呢啲嘢都係唔好問啦。或者我最中意講你大個就知㗎啦咁。係。係發覺大個都冇人教都係唔知嘅。係咯，即係我哋唔會無啦啦知。突然之間知㗎嘛。我哋唔會無啦啦知㗎嘛。即係你。即係我自己個經驗就係咁咯，即係我哋自己覺得我做阿爸咁樣咧，都要關心下啲仔女嗰啲㗎嘛。睇咩類型？係啊，睇咩類型。我有時會問下佢啊，你睇歐美啊定日本啊嗰個啊嘛，係咪？咁你話幾美好咧？如果佢成班同學話，喂，不如我哋睇呢啲咯，咁樣有蒼老師啊嗰啲咁，跟住佢話呢啲即係阿爸都會俾我睇過啦。你睇啲新啲好唔好？係啦，睇啲新啲好唔好啊？嗰啲咁，咁個人咪型咯，係咪先係嘛？我同阿爸都有睇呢個㗎，好好㗎。咁同埋即係有陣時我哋會即係輕鬆少少去同佢進入呢啲話題咯。咁樣希望佢能夠講得多啲咯。係。好好奇我哋應該點樣面對或者點樣看待一啲性康復者咁樣？即係我哋如果喺性治療上面咧，我哋冇話一個即係性康復者係點樣介意嘅，點樣定義嘅。咁當然佢係可能之前有一個性嘅功能障礙啦，或者佢經歷一啲創傷嘅事件啦等等，令到佢即係喺心理上面咁有一啲嘅即係創傷咁樣啦。而有啲病人咧，佢即係我哋叫病人啦即係其實佢哋可以係經歷一啲可能生理上面嘅病嘅包括可能佢係即係因為某啲嘅即係癌症咁要做咗手術係接受電療等等，go through咗呢啲即係一啲相關嘅問題嘅時候咧佢哋可能咧就係叫做性康復者咁樣咯。咁其實性康復者我哋點樣對待咧？就係其實我哋要不時都留意下佢喺一啲佢自己嘅生活上面即係特別係佢同一啲即係要睇下佢個伴侶咁等等。如果佢哋唔同，即係可能佢今次嘅拍拖，佢今次嘅男朋友同下一次嘅男朋友等等即係其實都會有啲唔同咯。例如係一個細個被侵犯過嘅女仔。當佢長大嘅時候，咁佢都會進入嗰啲，咁佢嗰個即係個創傷會隨住時間會慢慢去沖淡啦。但係當佢要有性嘅即係接觸嘅時候咧，咁其實嗰啲嘅即係可能唔好嘅 memory 咧就會走翻出嚟啦。一次過衝翻會衝翻出嚟啦嚇。咁呢啲就係佢喺性功能或者喺關係上面嗰一種嘅障礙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對人咧，其實都有一種戒心咁好多時候呢一種嘅康復。呢一種嘅即係佢哋係有一個過往創傷嘅經驗，其實我哋就要喺佢即係同人嘅相處上面啊等等啦，我哋都會教佢放鬆，同埋咧要有一啲嘅即係接納即係其他嘅男人可能唔係嗰個侵犯你嘅人，你嘅男朋友、你嘅即係先生，其實唔係嗰個會侵犯你嘅人，反而佢係會係愛你嘅人。所以佢哋所即係喺你面前做嘅嘢，都好似係相似嘅，都會咁樣摸你啊，或者等等去 kiss 你啊等等。但係當佢係對你有侵犯嘅意圖，同埋佢係愛你嗰種意圖咧，其實係唔同嘅。即係我哋要教佢一種咁分開咯。但係亦都有一種咧，其實佢哋會性開放、太開放即係嘅一啲即係調翻轉啊，去翻另一個極端咁佢會可能會諗，我都冇咗啦，唔係一張白紙啦，我張紙上面咧有啲污糟嘅嘢。咁本撇咯，咁樣咯即係我已經爛咗，我嘅人已經即係已經冇咗，有冇嘅價值咧？咁樣咯，咁咧即係所以佢就咪會放縱咯，調翻轉即係有唔同嘅走向咯咁所以我哋都要喺呢一方面去留意佢咁樣。咁如果我哋做性嘅，即係如果做個案嘅時候，真係好 individual咁去睇佢哋嘅需要。但其實我哋作為普通人，我哋應該點樣去好好咁幫佢哋安撫佢哋情緒，或者令到佢哋好過啲咧？係。咁我諗即係作為即係側邊嘅人咧，有一樣嘢咧，
就嗱，你未必大家都係專業嘅輔導人員。係啊，最擔心就係呢樣嘢。咁啊，即係同行啊嗰啲，你會講啊嗰啲，咁即係我哋講同行都係需要。但係有一樣嘢咧，喺同行嘅情況，喺同行嘅當下咧，要特別留意嘅就係咧，唔好咧係因為你所講嘅嘢咧，為嗰個嘅即係事主咧帶嚟一個二次嘅傷害啦。有好多時候咧，佢話俾你聽啊邊個搞過我啊，而嗰個人係可能你好難接受嘅，譬如老師搞過我，邊個老師，邊個 professor， 甚至乎邊個傳道人啊，即係牧者，即係侵犯過我。呢啲難以想像嘅。咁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就會個即時嘅反應就唔係啊嘛，佢唔係啊，佢唔會㗎咁樣。佢唔係啲咁嘅人嚟㗎喎。佢唔係咁嘅人嚟㗎喎。以我所知，係咪你誤會咗啊？嗰啲咁樣。有時咧，我哋如果講呢一類嘅説話咧，即係太早去。即係喺呢件事上面咧，俾咗一個 judgment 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對於個當事人聽到嘅時候咧，其實係一種第二次嘅傷害嚟嘅嚇。即係佢話其實我都俾人侵犯咗，我而家都好鼓起勇氣去同你去講，因為我覺得你係一個信任嘅人。咁但係你唔信我，咁呢個咧係一個二次嘅傷害嚟嘅咁樣咯。咁好多時候都需要喺如果同行嘅情況咧，如果面對一啲即係被侵犯過嘅即係朋友仔，如果佢真係同你講嘅時候咧，咁起碼你唔好做到呢樣嘢先咯嚇，唔好造成一個第二次嘅傷害。咁至於點樣去同行咧？點樣去即係去幫佢咧？咁就要睇下即係佢發生嘅事係個時間幾耐啦，係咪仲係 ongoing 啦？係咪需唔需要有啲法律啊？即係等等呢啲嘅即係要捉佢啊等等呢啲嘅程序啦。但係如果已經過咗好耐嘅，咁就要睇下佢點樣去揾一啲即係專業啲嘅輔導人員去幫手咁樣嚇。咁但係即係呢樣係真嘅，即係我哋有時好想去即係平息嗰件事，咁就唔係啩咁樣嚇，好想即係當你咁樣講嘅時候咧，對於佢嚟講咧就無論係事件係真與假都好咧，其實佢就會做咗一個傷害咯。我哋當下應該點樣回應佢好？當下佢咁咪即係睇下，要理解下嗰個佢嗰個情況就係咦係咪都持續發生啊？係幾時發生啊？即係輕鬆啲，或者俾一個即係唔好太過急，俾佢講得到佢嗰個嘅即係事件嚇，即係幾時發生，係邊個嚇，邊個侵犯，即係嗰啲時地人嗰啲你要知道。特別如果要留意頭先我講過就係，如果係都係 ongoing 嘅嚇，譬如佢爸爸侵犯佢，而家都仲係喺屋企住嘅。好多即係都仲喺屋企，咁呢啲咧就係真係要有唔同嘅即係嘅處理嘅方式咁樣咯，揾呢啲專業嘅幫忙咧，譬如陪下佢啊等等咧，其實我覺得已經好足夠。隨住呢個時代嘅進步啦，咁 LGBT 個議題都出現喺我哋眼前啊。如果我哋覺得我哋有機會邁向呢個方向啊，覺得自己同性戀啊，甚至可能會出櫃啊，好多唔同嘅諗法嘅時候，或者性治療嗰啲方面可唔可以幫助到我哋咧？以往咧，其實喺即係我哋一啲嘅即係精神即係心理學科嘅一啲診斷嘅即係手冊裏邊咧，其實係病嚟嘅，係一個精神病嚟嘅咁樣咯。咁但係咧，隨住即係社會啊等等啊嘅演變啊，即係唔同嘅睇法咧，其實起碼同性戀咧嚇，即係已經係剔除咗喺呢一個嘅即係嘅呢啲手冊裏邊，即係我哋唔當佢係病啦嚇，喺醫學上面，喺精神科上面咁樣嘅情況。咁跨性別，譬如我哋講即係 LGBT 就係個 T 啦 ，transgender 啦嚇，即係跨性啦啊或者係變性咁樣嘅情況咧，就其實我哋都將佢定義為佢係一個性別不安咁嘅情況嚇，即係我哋冇當佢係一個病啦嚇，即係所以其實我哋係咪一定要即係治療咧？其實未必一定係治療嚇。如果佢能夠覺得自己係即係相處得到，揾到一啲合適嘅 partner 等等，咁咧其實咧佢未必一定要需要揾性治療去幫忙嘅咁樣咯嚇。咁好多時候佢哋都面對一啲心理上面嘅障礙，包括係即係depression 啊，即係抑鬱啊，有即係焦慮嗰啲情況，瞓得唔好啊，個人手震心跳，有時有啲強迫行為等等都有嚇。咁有陣時我哋就要喺呢啲方面咧去幫佢做一啲，就算你咩原因都好，即係總之你有一個 stress 係嘛，即係有一個壓力嘅源頭，咁壓住你嘅時候係嘛，即係咁咪會瞓得好唔好啊？有啲 anxiety、depression 啊嗰啲咁咧，我哋都會醫嘅嚇。咁我哋會同佢做一啲即係性取向嘅探索咁樣咯。人哋話你係 gay lesbian 咁樣，
咁其實你係唔係 bisexual 嘅咧？咁樣嚇，即係有陣時我哋同佢 review 嘅時候，佢話其實我都某啲嘅情況底下咧，我都可以中意翻異性嘅喎，咁樣嚇。咁呢啲我哋會同佢探索啦，佢知道自己係啲乜嘢嘅情況底下佢中意異性咯嚇，包括性上面嘅性幻想上面啦，或者喺關係上面啊咁樣。如果特別喺教會裏邊咧，我唔識點樣講話一個即係好容易落到嘅答案嚇，因為我哋嘅傳統實在都係幾強咁樣去 against 呢件事啦，係反對呢件事啦。我哋真係要喺啲神學上面啊，喺經文上面啊有所探討咁樣咯嚇。即係可能我哋成日都會講啊，佢哋可以有同性嘅即係關係，但係唔好有同性嘅性關係咁樣啦嚇，即係唔可以搞嘢嘅咁樣。咁呢個係咪？即係好似我哋覺得即係好似係一個出路咁咯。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其實係我哋可能即係呢件係唔係好 practical 嘅事咯嚇。點解我同我伴侶會有性咧？咁其實都係除咗我同佢，即係我要代表我同佢關係一種排他性咯，係咪？即係我同佢仲親密之外，仲有一種排他性咯嚇。咁所以其實就係我哋兩個人種嗰種嘅結合啊嗰啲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如果佢哋有同性嘅拍拖嘅關係嚇，但係佢哋冇性關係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個好似係 OK，但係其實唔係好 practical 嘅 approach 嚟嘅。喂，咁如果你咁咧，你提出啲嘢啦咁樣嚇，咁我諗我哋有好多要討論嘅，即係唔係一定就咁容易去講咯嚇。但係我就好希望，即係我自己亦都眼見我所接觸嘅佢哋嘅即係嗰啲弟兄姊妹，佢哋嚇即係就算佢哋 LGBT 嘅弟兄姊妹都好，其實佢哋都好渴望走一個屬靈嘅旅程嘅嚇。佢亦都念念不忘都係同主耶穌嗰種嘅關係。有啲我都感動嘅，有啲佢話即係其實主耶穌咪最好嘅輔導員咯嚇，就係我最即係我有啲乜嘢我咪去翻主耶穌嗰度咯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諗下，哇！呢啲都令我覺得我哋應該俾條路佢行咁樣，即係俾個空間佢哋喺即係信仰上面啊，喺佢哋嘅即係屬靈嘅旅程上面，又應該有啲即係有個空間俾佢哋去生活、去生存落去咯咁樣。